歡迎各位收睇天盛 Channel， 又係思政同大家分享天盛苑嘅大小事。今日同大家交代嘅咧就係咩咧？咁我哋新一年嘅呢個清潔嘅呢一個嘅招標合約咧就完成咗啦嚇。咁我哋今次咧就係揀咗一個係比較平嘅清潔公司嘅。我哋新一個清潔公司咧唔單止係冇加到價，仲係比舊嘅清潔公司咧就係平咗12%嘅，仲係為大家係慳咗錢嘅嚇。呢度係要同大家係講翻呢一個咁樣嘅喜訊啦。咁但係咧，始終呢一個咧係一個新嘅清潔公司嚟嘅，咁我哋就唔知道佢做得好定係唔好嘅嚇，因為我哋之前冇合作過嘅，咁所以咧就唔代表咧就係舊嗰間公司做得唔好，我哋換。只不過咧係因為新嗰間公司咧個價錢係太有吸引啦，咁我哋為咗係守護大家嘅呢一個嘅財產啦，同埋係保住呢一個嘅嗰個管理基金嘅健康啦，我哋咧就係肯定係會揀一個平10幾個%嘅一間公司嘅，所以咧就再強調一次啦，就唔代表舊嗰間公司做得唔好。咁但係只不過係新嗰間公司嘅價咧，就實在係太吸引啦嚇，我哋先會係轉公司嘅。如果呢間新嘅公司，咁我哋有一個新嘅合約啦。如果新呢間公司係做得好嘅，咁當然係固然之好啦嚇，咁可能會繼續用佢啦。如果新呢間公司係做得冇以前嗰間咁好嘅，嗱咁可能咧下次再招標嘅時候咧，就會再考慮翻會唔會係再揀翻第二間公司嘅啦噃。呢個咧就我哋係一個叫做好公正嘅、好公平嘅一個合理合邏輯嘅一個咁樣嘅決定嚟嘅。咁因此咧，我哋嚟緊4月之後啦，我哋就會轉呢個新嘅公司噶啦。大家咧就可以觀察一下，去睇一下究竟新嘅清潔公司比起以前係做得好啊，定係做得唔好咧嚇？收垃圾嗰陣時係會唔會收得快咗啊？或者係平常我哋嗰啲日常嘅地方嘅清潔程度啊、企理程度啊，係進步咗定係退步咗啊？咁樣咁大家咧如果發現到有啲乜嘢值得讚賞嘅，或者係值得係留意嘅，都可以咧喺無論係天盛苑嘅群組又好啦，亦都可以係直接去呢個管理處嗰度反映啦，或者係其實我哋每個禮拜一我哋嘅法團委員同埋各位業主有一個會見嘅時間啦，喺嗰陣時咧都可以係理性地或者係呢一個大家為屋苑好大家業主好嘅出發點係反映交流。咁我哋如果係知道咗大家嘅反應啦，係覺得呢係有價值嘅喎，係有意義嘅喎，係有正面影響嘅喎，咁我哋咧亦都係會筆記翻呢一樣嘢咁可能咧就會去到下一次嘅清潔公司續約同埋招標嘅時候咧，就會咧用呢一樣嘢咧就去為大家揮一個更加好嘅價錢又或者如果係佢哋做得好嘅，大家讚賞係多嘅咁我哋亦都係會俾翻個推薦信佢哋諸如此類嘅嘢去獎勵翻佢哋肯定翻佢哋嘅工作嘅。咁呢度咧就我哋就做一行政觀察嘅成果咧，就要靠大家去一齊去觀察啦。多謝各位。